砌 query 啊，後邊就講個 database system 咁樣設計啊，好似冇乜到用咁。OK， 即係我自己聽我都覺得唔到用，你講乜啫？嗰啲嘢全部夾唔埋嘅嗰啲嘢，你咪覺唔覺？你聽完一次，你發現啲嘢夾唔埋嘅喎。OK， 咁你想夾埋嘅話咧？我以前咧都曾經想咁樣做嘅，不過我唔夠 credit，我唔係唔夠 credit，我係唔想再 take 其他 course 啦。你應該要 take 呢一個。OK， 5120，咁5120咧就開始話俾你聽咧，啲嘢咧點樣夾埋嘅。OK， 例如係咩咧？例如嗰啲點樣去 schedule 啲 query 啦。OK， 裏邊有啲 scheduling 嘅 algorithm 啦，即係有翻嚟 OS 啦。OK， 咁所以咧佢好多問題咧都可能來自 OS 嘅。嚇。咁另外我講翻啲 undergrad 嗰啲啦，咁 undergrad 嗰啲咧好少咧係同 database 直接有關係嘅，咁所以唯有咧即係叫做賣下廣告，你識 database 冇理由唔識嗰啲嘢咁樣啦，咁第一啦呢一科我 highlight 咗咁樣嘅話咧，即係意思即係斜睇咧，即係話佢唔喺嗰個9分裏邊嘅，即係咩知唔知道唔喺個9分入邊啊？佢個 hierarchy 咁樣，咁咪有個 require 嘅一個 course。另外有9分係elective， 另外仲有一堆咧係任剔嘅 ，OK？ 咁任剔嗰啲咧就亂咁剔。如果我覺得揀一科近嘅，我會揀呢一科咯。同埋我盡量砌到咧啲112 term 1 term 2咧係會比較平衡少少嘅。即係話你想去做嗰個 streaming， 咁你要揾一啲 course 去剔，你唔想聚喺某個 set 度嘅，咁我就咁樣砌咗出嚟 ，OK？ 咁呢個因為今年唔係我搞啦，太好啦。終於唔使再出 level 卷啦，嗰啲出嚟好難出㗎，你唔知啊，又唔想翻炒喎，但係有啲一定要出咁嘅，啲 master 㗎咁樣，好㗎啦，終於唔使出。咁443都近嘅 ，OK？ 443近嘅意思咧，因為你要明白一啲事情係要 multi-threading 去做嘅，有啲 parallel 嘅事情去做，幫你哋去強化個 concept， 去到5120嘅時候，明白原來佢講緊呢啲嘢係講緊啲 parallel processing 咁嘅嘢 ，OK？ 當 parallel processing 即係有啲 network 嘅 request 飛埋嚟嘅時候，佢要同步咁處理啦 ，OK？ 咁 big data analytics 嗰個咧係屬於係 Hadoop 嗰啲嘢嚟嘅 ，OK？ 所以我頭先話我哋嗰啲 course 3170咧係講一半，咁剩翻嗰一半你好喺其他 course 咧慢慢一塊一塊執翻嚟。咁呢一個 Hadoop 咧，即係頭先我出嗰隻大笨象呢一隻 ，OK？ 咁呢個大笨象咧就係Facebook 狂用㗎啦。Facebook 你唔知唔知 Facebook 一開始咧佢用 PHP 加埋 SQL 嘅，真嘅。咁你諗下啦，啱出嘅時候想人哋試嘢，唔通一嚟就話我哋要諗下未來我哋會有10億人嘅，咁我哋不如砌到個 system 夠10億人嘅負載能力，我哋先推出啦，唔會㗎嘛。係咪？咁所以佢哋嗰陣時咧係一個 Linux 搭個 Apache 或者 SQL PHP 咁就行㗎啦，咁所以佢而家就轉咗用呢啲 ，OK？ 咁屬於係一個幾好玩嘅範疇嚟嘅。好玩嘅意思就係話咧，你面對啲 data 咧，你未見過個 scale 啦，咁所以佢都俾唔到呢個 scale 你嘅。咁但係佢會話俾你聽點樣可以做 processing，OK？ 咁呢個冇咩講嘅呢一個，因為呢一個 stream 咧本身唔係好 out， 即係唔係好 stand out。有啲 course 咧只係輕近嘅啫，呢一科係近，呢一科咧呢一科冇乜所謂，呢一科叫賣廣告嘅啫。所以唔講。好，至於呢一科 screen 係咩嚟㗎？你睇呢個。我 screen cap 人哋YouTube 嗰啲片嘅。即係我都唔明啊，點解 graphics 整啲咁嘅嘢出嚟，即係想嚇個 TA 定係點樣咧？即係個 TA 見到佢俾分你好啦，係咪？真係咁整咗條片啦。咁呢個係 Rich Media Stream 啦 ，OK？ 個 Rich Media Stream 咧就當然有3260啦。嗱一個唔肯定嘅消息3260咧，你會見到咧係佢嘅 requirement 啦 ，OK？ 咁有兩科 requirement， 326同328，一個成1，一個成2。但係你睇時間表咧 ，Sem 2都有個326嘅 ，OK？ 個唔肯定嘅消息就係、你應該係由我嘅腦到 retrieve 出嚟嘅消息就係、我都唔知 Sem 2搞過係邊個，係啦。你可以睇下Excuses 㗎，佢都係寫住 staff 嚟㗎，我都唔知嗰個邊個，咁冇理由有個名叫做 staff 咁型，咁喺度咁樣落一個字咁樣叫 staff。唔係㗎嘛，咁我都唔知佢係邊個嚟嘅 ，OK？ 咁第一個成嗰個咧，我肯定佢係邊個啦，我係 chairman 啦，佢教咗 N 年㗎呢一科，咁3280啦
咁就係咪multimedia 都幾好 take 嘅，講下啲 zip 啊，講下 JPEG 啊點樣做啊，年嗰個最特色嘅，就係最 repeatable 嘅 project 啦嚇，年都係嗰個嘅，就係寫咩 BT streaming 啊 ，OK， 咁啲人成日都係咁樣講嘅，你嘅組員咧點都要有個 take 4:3嘅，你問下你就知啦，你有邊個 take 3:8？冇，得一個係咪啊？你有冇組員係 take 4:3啊？或者 take 緊？同成啦，提起可以同成啦嚇，唔同成都攞你命啦啊！咁佢嗰個係 integrate 埋啲 streaming 啊、media player 嗰啲咁嘅 integrate 埋一齊嘅個 project，OK 幾好玩嘅。咁同埋呢一個 stream 咧，好容易砌夠數嘅。你睇下佢嘅 requirement 係乜嘢啦？兩科，呢度又係兩科，咁可以砌夠數嘅。咁砌夠數嘅原因咧，就係佢哋嗰啲 course 比較多。呢一度咧，我都讀4科出嚟啦。咁呢兩科係有個加成作用嚟嘅 ，OK。咁329係 undergrad， 5140咧一樣啦，有 ENGG 字頭嗰啲咧就係postgrad 嘅 fundamental course， 咁啊叫做 information processing。咁咩叫 information processing 或者 computational tomography 咧？就係將一幅圖當一個 2D matrix，pixel by pixel 嘅 analysis。OK， 即係你唔好以為graphics 咧就係教我畫公仔，咁呢一科嚟教我影相咯。咁梗係唔係啦，係教你咧，俾咗幅相你如何 pixel by pixel process。咁好玩嘅地方係乜嘢咧？我講個 example， 例如我點樣可以揾到喺幅相入邊揾到個圈？我嗰時做嗰個 project 嘅，個 project 就係揾星星，即係人哋影咗幅相 ，OK， 咁影住個天啦，側邊有啲樓啦，我可以讀到啲星星出嚟嘅，OK， 即係揾啲點，揾啲。我哋叫做 high frequency range， 即係你當嗰啲白色嘅一個 frequency， 突然間點解啲白色飛咗上嚟嘅？咁我哋就 detect 佢啦。OK， 咁呢一個同呢一個咧就貼頭嘅，因為呢一個係 undergrad 版，淺啲好玩啲。呢一科咧數學重啲，好多 matrix 嘅application。咁我覺得咧，你哋就需要學埋咧咩咧點樣用啦。佢應該用咩咧嘅 ？OK， 好啦，後邊兩科就唔係好關事啦。呢一科唔關事啦。我搭落去啦，因為後邊呢啲唔開啊。本來 GPU 我今年睇 timetable 嘅時候仲有嘅，去到今日就冇咗啦。即係做 final release 冇咗啦。另外 Advanced Computer Graphics 呢科又冇咗啦。咁所以就搭呢科落去啦。咁另外 Sem 2咧，你見最多都喺 Sem 2啦，冇辦法啦。呢一個宣真係冇得最多喺 Sem 2。咁呢一科咧就係 game 啦。咁如果你係作為一個 undergrad 嘅話咧，你入嚟 CS 咧就為咗打機同埋寫 game。OK， 咁呢一科你唔會走咗去㗎啦。曾經有一年唔開咧，啲人聯署上去話：喂，我嗰年係邊年咧？好似Y09佢哋啊，即係Y09佢哋聯署上去 department head 話：我嚟 CS 就係為咗打機同埋寫 game， 你唔俾我寫 game 係唔啱嘅咁樣。講上下意思啦，即係我將佢哋嘅腦入邊講緊啲乜嘢拎出嚟，嗰封信應該唔係講呢啲字嘅所以就開除佢開法啦。咁當科教嘅又係有人口嘅限制啦，咁所以咧應該咧都俾啲 final year 嗰啲屈晒啲位㗎啦，應該咁點解佢上年好似少啲人剔嘅？同埋我記得邊個我覺得我咧有隻眼罩咧 Microsoft 收購咗嗰間嘢咧，嗰隻眼罩好似有過嘅，有啲得閒借佢，OK 我哋可唔可以攞呢個嚟玩下咁樣 ？OK 好，咁呢一科係咩嚟嘅咧？我唔出個名啦，大家估下係咩嚟嘅？Amazon Web Services ，Azure OK， 即係同啲 cloud 有關啦係咩咧？就係 Distributed System Network 同埋 Security。好可惜，我哋 department 今年又冇開 security 嘅，即係我哋個 stream 其中一個字係冇開嘅。咁所以我費事寫落去啦，費事寫落去嘅原因就係冇開。咁俾呢一科取代咗 ，OK。咁我就慢慢講啦。咁呢一科嗰個係講 distributed system 啦，簡單啲嚟講就係 coding 咗。寫詩一定要叻，即係唔係吟詩作呢個詩啊？大家明嘛？寫詩一定要叻 ，OK。咁好多 course 同詩有啲關係嘅。呢一科咧會同詩有少少關係啦。Cloud 又係學校 do 啦，後邊有啲assignment 係會用詩嚟做啲 file processing 啦，教你哋點樣例如嗰個叫咩啊？Dropbox 咧 ，Dropbox 我唔知大家知唔知佢運作原理咧？佢成日唔收你錢喎，點賺錢咧係有冇人俾錢 Dropbox 啊？呢度冇 ，OK， 係有一個，俾個最即係上個 plan 啦。咁咧即係話佢一個人養住我哋咁多人喎。多謝你。
多謝。係啦，咁有冇咁嘅可能咧？梗係冇啦。咁所以佢哋喺技術上面做手腳嘅。咩叫做手腳咧？例如我有幅相影咗，然後我派俾大家，OK 就譬如我影咗你個頭 ，OK 派俾大家，咁大家咧就唔知做乜嘢咧，將佢擺咗去 Dropbox 喎 ，OK 咁你個 Dropbox keep 幾多 copy of 呢張相？一個，但係同你哋講咧就係話你個個都係呢張相，即是話咧，我哋將我哋得到嘅 storage 咧加埋咧，即係用緊嘅 storage 加埋咧係遠遠低於一個真係用緊嘅 storage space 嘅 ，OK？咁當然啦，你咁樣睇嘅就係咁即係 accounting 上嘅問題啦，唔係 ，OK？其實佢用呢個技術咧，佢真係慳好多位，同埋可以逼到人哋俾錢。人哋嗰隻我用到唔夠數咯喎 ，OK？即係其實佢真係冇，佢有8 G 嘢，但其實真係冇8 G 嘢嘅喺個 storage 上面，因為你有啲同人 share 咗。OK？咁呢樣嘢叫做 file deduplication， 咁就會喺 cloud 嘅呢一科入邊講啦。呢科都係主打啦。咁啊，呢一個 term 呢個 term code， 但係千祈唔好調轉聽，係啦，唔關個 number 事，係啦，呢科出現先嘅，呢科出現後，咁點解係4180咧？咁唔好問我啦。咁啊，千祈唔好調轉聽，點解千祈唔好調轉聽咧？我嘅建議咧就係咧，你喺 Year 3或者 May 2嗰年啦，我冇叫 Year 3 May 2嗰年，先剔315，再剔443，先至走去剔418，OK？ 咁點解係先剔315咧？因為443嘅 prerequisites 咧就係315，418嘅 prerequisites 又係315，OK？ 咁就先剔315，咁啊千祈又唔好剔315嗰個成日咩同時間剔咗418喎，你會死嘅，係啦，咁啊兩科一齊燒 next year 嘅，唔好搞啲咁嘅嘢。咁啊先剔315，再剔443，再剔418，OK？ 咁只係 fulfill 到2科啫，咁其他科有啲咩好剔啦？你識呢啲嘢，我哋唔識 set base 啊。咁我斜睇咗咧，即係話代表呢一科會跌落去咧一個即係唔關事，唔係嗰9分，唔係嗰6分嗰 category。OK？ 咁呢啲都幾好玩嘅，我都覺得關事嘅。咁呢一科絕對關事，都冇搞係咪？呢一科係斜睇咗嘅，但係雖然我斜睇咗啫，我要話俾大家聽，呢一科唔係代表跌落去唔關事嗰啲分數，係關事嗰啲分數。OK？ 咁有邊個剔咗342啊？呢度冇，呢度冇，太明智啦，各位朋友。OK？ 呢一科我覺得關事嘅就係咧，作為一個 computer science 嘅人咧，唔知道 CPU 點整出嚟咧，我覺得係一個問題嚟嘅。OK？ 即係你要知，不過攞嚟考試有啲辛苦，咁嘅意思嘅啫。即係我成日都係咁樣講嘅，我好中意試堂嘅，因為我唔想考試。你唔信我試過咩堂？我試過，我誇張咗少少嘅，我試過當佢咩嘢話？魔法神話係超自然。有冇試過咧？孫空嚟㗎，好嘅，但係我嗰時 postgrad 嗰時有試嘅，單咁樣。咁呢科咧，我覺得咧係你要知 ，OK？ 咁但係佢係 CE 嘅 major 咧，你唔好以為搞到 CE，OK？ 因為有部分嘢 CE 都唔識嘅。即係知都唔識嘅，咁佢要講㗎係咪？咁至多佢係踩深少少啫。例如嗰隻乜嘢 flip-flop 咧，我哋唔知點樣講嗰啲，你我一定聽唔到咯。佢應該唔攞嚟考啩？你問佢啦你唔好以為我講嘅就佢唔考，我唔考㗎咁樣。問下佢啦。我覺得呢一科係你要知嘅 ，OK？ 咁所以我擺埋喺呢度。咁呢一科係新嘅，都擺入呢個 stream 嘅計數嗰個範疇入邊。咁我問過教嗰位朋友咧。佢想將外國教 farm system 嘅方法帶過嚟中大，就咁啫。OK， 咁即係外國教嘅有咩特色咧？可能寫嗰啲 program 係大型啲嘅，可能要大家睇 paper， 或者佢會 present 一份 paper 俾你聽，即係佢覺得大家睇唔明啊，不如我 present 啦咁樣。咁佢會講下呢啲咁嘅嘢，例如咩咧？我曾經睇過一份 paper 好關事嘅，例如係Facebook 點樣處想？點 Facebook 要處想係一份 research paper 咧？你覺得有咩 research 含量咧？你揼到 hard disk 咪就係咯。梗係唔係啦。大家用過 Facebook， 大家明白嘅就係、我睇緊一個 elbow， 向左向右可以向2個方向行啊嘛，去新啲同舊啲啊嘛。OK， 咁你睇睇下一張相係2015 OK 嘅相，睇睇下咧，你撳到第2個方向，你就跳咗去2008啦。知唔知我講乜嘢啊？即係有啲好新嘅相，突然間跳到好舊嘅嘢。咁可能好舊嘅嘢咧，就隱藏咗喺 hard disk 嘅唔知邊個窿嗰度㗎啦。
OK， 咁即係話你要同 Facebook 個 hard disk 講，我喺一個好新嘅地帶，唔該你突然間跳去好舊嘅地帶。OK， 咁你講緊 Facebook 咁嘅 hierarchy 咁巨型嘅 hierarchy， 佢2007嗰啲相點揾俾你啊？2015就易揾啲。OK， 咁所以佢有啲咁嘅 research 嘅含量喺度。佢點樣可以咁快揾到呢啲咁嘅相俾你咧？你見到係冇 delay 咁滯嘅喎。你睇緊一幅2015同2007撳個箭嘴就係㗎咯，都可以咁快咧，佢梗係做啲嘢嘅。咁啊就係呢啲 research 嘅嘢啦。咁阿 Patrick 就想將嗰啲嘢帶過嚟。咁當然有啲好比較傳統嘅科目要講啦，例如唔同 variation 嘅 file system 啦。OK， 好，有冇問題？呢一個有咩想問？係。會有啲咩唔同？今年唔開啫，下年開。冇人知道下年點解開或者點解唔開。我可以解釋一下點解啲科有時出現嘅消失。有兩大原因。第一個原因就係咧，通常咧嗰一科咧係得嗰位老師識教嘅啫。OK， 呢個第一。OK， 即係例如我哋個屋啦，我唔教啦。OK， 咁414冇人教㗎啦，即係咁解啫。係啦，咁所以呢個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咧，有啲老師咧會放假。OK， 會放假。放假咩意思咧？有啲會消失一年，有啲會消失一個成。OK， 咁你見過㗎啦，有啲消失一年又翻咗嚟，有啲消失一個成咁樣。咁佢哋就會唔開啦。咁至於出年有邊個放假、邊個走、邊個嚟，我真係唔知，所以我答佢唔到，冇 guarantee。咁所以如果你見到有啲科 number 細嘅 ，OK， 咁唔該你鬧我，搞掂咗佢先 ，OK。因為 number 大嗰啲咧，number 大嗰啲通常咧就係點樣講咧？你都唔係好想剔㗎啦。即係呢個我嘅睇法，你唔係好想剔㗎啦。同埋咧 number 大嗰啲咧，會比較多。你睇翻我哋嘅 streaming 咧，你見到3、4字頭咧，同5字頭嗰啲咧一半半。但係仲要3、4字頭都成日唔開點，5字頭嗰啲成日開嘅喎。即係代表啲 professor 中意教 post-grad，OK， 唔係好中意教人哋嗰啲科。所以我覺得你見到細 number 一開嘅話，好似例如今年326重生啦，大家請湧過去啦。OK， 希望佢會復派 quota 啦。唔知㗎，我上年 OS 都220啦。因為你講翻 OS 先係啊，我唔記得我應承咗你講 OS 個情況。係啦，department 唔係叫我話俾你哋聽嘅，不過你哋將會發現㗎啦。嚟緊尾二即係臨畢業嗰班人啦，即係 third year 啦，你會發現好多 pre-assignment 嘅，好多，差唔多90%。點解要咁做咧？首先我以我 OS 嘅例子嚟講啦，呢個係可以錄低嘅。唔可以錄嗰啲，我叫你熄咗佢。OS 咧上年220人聽，教到我一隻 check 咁樣，係啦。咁而咁多人聽有咩好處壞處咧？好處同壞處咧，大家喺你哋嘅角度嚟講就見唔到嘅。OK， 喺我見到係乜嘢咧？啲 grade 嘅分佈好奇怪，熄咗佢。